大家早晨啦。咁咧，我哋就係嚟自爽春會中學嘅隊伍。咁我就係陸志同學啦。咁呢位咧就係陸志峰同學。咁嗰位就係陳國峰同學。OK。咁唔知大家見到呢啲圖片咧，就有冇諗起啲咩咧？咁同埋我哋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就係而家我哋現時嘅海洋生態環境又係點咧？同埋佢而家面對緊啲咩變化？咁到底呢啲變化好定壞？咁如果係壞嘅話，我哋又有咩解決方法咧？好啊，先俾我介紹翻海洋而家嗰個環境係點樣先。咁首先第一點嘅就係咧，就海洋為我哋提供咗一啲唔少嘅資源，譬如講我哋有食物啦，譬如講海鮮，同埋我哋有可再生能源，譬如講我哋會靠水能去發電。咁仲有一點就係石油資源。咁同埋我哋海洋就係而家現時世界上有超過80%嘅生物咧，就喺裏面棲息緊嘅。咁其實海洋既然係對成個地球嘅生態有着重要嘅地位，同埋對於我哋人類甚至係有所得益嘅話咧，咁我哋人類又如何對待翻海洋嘅咧？咁其實現時我哋海洋遭受緊嘅人類活動就有好多方面嘅，譬如講我哋人類咧就會喺海洋嗰邊係過度咁去捕魚啦。同埋咧，我哋就會有啲獵殺鯨魚咁嘅行為。仲有一點就係都係最受爭議嘅，就係我哋石油開採嗰個方式，會對於海洋會帶來一啲譬如講石油泄漏嘅風險。咁譬如就話好似2010年咧，就係墨西哥灣有一單石油泄漏嘅事件。咁當中有好多以譬如講海鮮或者係魚嗰啲生物嚟食嘅話，嗰啲雀仔啊，佢哋就因為石油被覆蓋住嗰啲食物咧，而令到佢哋可能就會有呢個面對餓死嘅危險，呢個生命嘅為嗰個威脅啦。咁其實作為中學生咧，我哋又有啲咩方法可以去做到話去保護呢一個海洋生態環境嘅咧？咁既然係咁，我哋就開始有一個構思，就係話不如整一個水底機械人啦，或者可以幫到海洋生態嗰保育一啲啲啦。咁我哋就於是就開始投入咗一個活動，叫做 Mate ROV 嘅比賽當中。咁至於呢個比賽係關於啲咩咧？就等陸志峰同學為大家講解一下啦。係啦，咁就好似佢啱啱頭先同我講啦，我哋參加咗一個叫做 Mate ROV 嘅活動。究竟 Mate ROV 活動究竟係啲咩啦？就好似個圖片顧名思義，大家都睇到佢係一個以水底機械人喺水中做一啲嘅任務為主。就譬如我哋之前參加咗好多年嘅經驗，就譬如我哋喺2015啊、13啊都有參加過嘅。咁就譬如我哋上年咁啦，我哋做咗一啲嘅模擬海洋生態嘅探測，就譬如我哋上年就係模擬一個冰島入邊一個北極嘅地方，咁好低嘅地方咁去做一啲嘅探測啲海洋嘅生物，同埋會去譬如收集啲樣本啊，就好似上年嘅任務咁啦，我哋會收集啲石油嘅樣本，進行一啲分析，甚至可能做一啲嘅生鏽油管啊嘅一啲嘅修補嘅工作。其實我哋玩咗咁耐咧，其實發覺原來咁多種活動，其實樣嘢都係包含住為住一個主題，就係一個海洋生態嘅發展嘅。咁究竟究竟呢個活動竟然就可以幫到模擬到幫呢個海洋生態去做一啲保育？究竟但係譬如我哋喺水底機人咁啦，咁喺海邊或者海洋中心，咁好難就好似我哋依家講緊揾到一個插蘇咁俾我哋插住電去供我哋部機使用㗎嘛。咁我哋會就諗到究竟有啲咩嘅方法可以一個用零污染、零排放嘅一個方法去為我哋部水底機人去提供呢個能源咧？咁就諗下，咁原來我哋發覺太陽能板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喎。因為譬如太陽能板可以喺有陽光嘅地方啦，就可以為我哋嘅電池去充電啦，同埋亦都可以做邊進行任務邊去補給我哋嘅電源，咁就可以延長我哋水底機人喺水底裏面做一啲保育任務嘅時間嘅工作嘅時間啦，就可以做到一個更大化咁去保護成個海洋生態嘅環境嘅。咁我哋成個機械人設計同埋加埋呢個太陽能，其實我哋嘅主題嗰個意念就係為住保育。咁我哋就希望就可以用一個可再生能源，就好似依家咁呢個太陽能板啦，咁就可以俾電嘅個零排放、零污染嘅方式，就俾電我哋嘅水底機械人，咁就可以令到水底機械人去喺水入邊做一啲嘅保育嘅工作，譬如就監測海洋生態啊、個水質啊，做一啲維修嘅工作。咁就希望就藉住呢個就希望俾每個人都了解到原來
太陽能板唔單止喺家居嘅地方，原來我哋都可以應用喺一啲相關嘅科技，例如機械人咁樣，咁就可以推動一啲環保嘅科技。咁推動環保科技之後，令到環保科技更加普及啦，更加多人將佢應用喺一啲唔同嘅方面嘅範疇，咁就去唔單止改善海洋生態環境啦，亦都可以改善唔同嘅方面嘅環境。咁我哋嘅設計究竟講咗咁耐啦，究竟有啲咩嘅特色，有啲咩設計，有啲咩創新咧？咁我哋就利用咗呢個太陽能板啦，就好似啱啱咁講，喺海邊可能有個插蘇咁俾我哋去供電喎。咁就我哋會有一個太陽能板喺海邊嗰陣時咧，我哋邊喺度做任務，邊可以舉起呢個太陽能板，咁就可以邊喺度當啲陽光咁照射落呢個太陽能板，就邊可以經過入邊一個穩壓之後就供電俾我哋嘅水底機械人。另外咧，入邊我哋都有個電池嘅，當我哋唔需要進行任務嗰陣時咧，我哋都可以將所有太陽能板安裝好啦，之後就可以放喺一啲有陽光嘅地方，等佢有一段時間去接收嗰個陽光，就去轉到電能做一個儲備嘅資用嘅。咁其實我哋個太陽能板都最少有15%嘅電能去轉換嘅，咁就希望減少到一啲市面依賴啦，都係偏向依賴翻一啲嘅潔淨嘅能源嘅。咁至於我哋究竟成個嘅系統嘅運作係點嘅咧？就我哋交俾我哋嘅另外一個組員陳國峰去講一講解啦。嗱，咁咧我哋嘅太陽咧散落到我哋嘅太陽能板之後咧，就會將光能咧轉到電能啦。咁我哋電能咧就直接谷入我哋嘅佢區入面嘅12V電池啦。咁咧呢個12V電池咧就負責谷晒啲電俾入邊啲 components 嘅。咁入邊啲 components 一埋有電之後咧，就可以通過條纜咧，然後再傳電或者同埋 signal 咧，再加埋 camera signal 將send 俾我哋嘅水力機械人。所以咧，咁我哋經過條纜之後，可以即係架機有電之後咧，就可以落到水入面做多啲水底任務咯。其實我哋再少少總結啦。其實我哋意念都係希望以一個零污染、零排放嘅方式，咁就去做一啲嘅水底嘅任務。咁就同埋就好似，所以我哋就將我哋嘅意念付諸於行動。咁就就好似依家出現咗依家嘅你面前嘅呢個成品啦。係啦，咁我哋究竟有啲咩嘅影響咧？其實我哋就希望利用呢個可再生能源去取代呢個不可再生能源，用一個潔淨能源方法做一樣環保嘅工作。咁唔單止可以減少一啲譬如陸上市電嘅一啲嘅對陸上嘅污染啦，亦都可以改善咗水底嘅環境嘅。咁就其實推廣就係我哋希望，即係譬如每人諗到太陽能板，第一個嘅方向就係諗起裝喺屋企嘅屋頂嗰度啊，咁樣淨係為我哋屋企譬如提供一啲電力啊。但係點解我哋唔可以諗下點樣可以用喺其他嘅方面咧？就譬如我哋可以用喺呢個水底機械人入邊，可以延長個水底機械人嘅保嘅工作喎。咁就希望由此去改變唔同嘅人諗法，原來潔淨能源都好多方面可以應用到嘅，咁啊改善唔同嘅人嘅方法。希望每人都出一啲力，咁就出少少力就可以為我哋成個環境局咁去做多啲改善啦。咁就好似下一版咁，我哋就上年就係去代表咗香港去咗加拿大嗰度比賽嘅，咁途中喺一個0度以下嘅地方真係結緊冰嘅。咁如果你諗下實際點會有一個插蘇咁可以咁容易俾我哋嘅機械人供電咧？所以我就諗起咗用呢個太陽能板為我哋去供電㗎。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當年嗰陣上年就喺呢度我哋部機嗰個製成啦，參加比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模擬緊喺海洋做一啲嘅保護工作。喺途中咧，我哋就係因為一啲漏油嘅事故啊，我哋要派我哋嘅水底機械人去一個水底嗰度做一個關閉呢個油嗰個閘嗰個開關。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marketing display 啦。咁上面咧就會有關於我哋架機嘅一啲功能，譬如講我哋嘅 regulator 呢個同埋其他唔同嘅報警器點樣去運作，佢裏面有包含晒所有嘅 details。
咁同埋我哋仲會加埋呢一個關於當時我哋去上面嗰個比賽嗰個內容嗰個主題啦，就會俾大眾去了解翻當時嗰個環境嗰個情況係點。咁上年係關於石油開採對於冰川佢嗰啲破壞咁嘅。係啦，其實咧，我哋仲唔單止用咗一啲譬如行動啊，去真係去落實去做太陽板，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好似啱啱咁樣，我有個 poster 去從文字方面去介紹俾唔同嘅大眾知，可以有用行動，亦都可以用文字上面介紹俾唔同嘅人，適合更加多人去了解一啲原來環保科技都可以應用喺最大機人入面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當時能比賽自做緊一啲嘅浮沉嘅測試，測試部機嘅所有嘅功能係咪好唔好啦。咁我哋嘅簡介就去到呢度，咁剩翻嚟嘅時間咧，就希望可以為大家去喐下我哋部水底機人，睇下我哋部水底機人究竟有啲咩嘅功能咧。另外咧就負責一個升降，咁平時咧就方便我哋做一啲，譬如我哋喺水底入邊啊，要做一啲比較細微嘅動作，譬如我哋將油管去接駁佢。咁我哋有平移就可以方便我哋喺一個有水流嘅情況，可以做一啲微調，咁調整翻部機嗰個位置，再將嗰個石油嗰個管就可以插翻接駁嘅位置。咁呢個夾啦，咁我哋個夾咧就係可以有上下同埋轉嘅一個嘅，又可以轉360轉動啦，仲可以上下，咁方便。譬如我哋喺水入邊有一啲水底啦，譬如要採集啲樣本啊，但係水平面係平。係低過我哋部機，咁我哋部機就有一個45度角嘅正負嘅調整，就可以俾我哋收集啲方便收集嘅樣本嘅。係啦，同埋我哋部機咧就會設置有唔同嘅 camera 啦，有4個嘅 camera， 咁就方便睇啦。就我哋前面一個導航嘅鏡頭啦，同埋水底同埋夾，我哋做緊究竟夾唔夾到啲嘢咧？我哋水底下面嘅情況究竟係點咧？同我哋前面導航嘅鏡頭。咁我哋今日嘅 presentation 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